你仲後生，你先至25歲 ，BB 就嚟4個月啦。，BB 就嚟4個月啦，但係你先至25歲，你跟住呢個老男人有咩好啊？我唔跟住佢有咩好，我只係知道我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知道俾人哋關心呵護，俾人哋掛住嗰種感受係點嘅。反正我感覺我依家好依賴佢，我感覺我冇咗佢。你依賴佢係因為你嘅童年同你嘅童年有關啊！你爸爸媽媽咧係好少關心你嘅，係咪啊？我爸爸媽媽咧，佢哋由細都喺出邊做嘢，咁我咧喺屋企跟阿爺阿嫲，所以你話啲咩父愛啊母愛啊喺我身上，我從來都冇體會過咩係父愛，咩係母愛。咁你喺佢身上睇到嘅係乜嘢感情啊？喺呢個男人身上，佢大你咁多年，你先至25歲，佢50幾歲，佢大你20幾歲。愛點樣愛啊？你知唔知佢同你爹哋咁大噶咯？同你爸爸咁大噶咯？其實你哋有冇諗過啊？即係呢個世上咁多女仔，點解要揾比自己年紀咁大咁多噶？係因為你一直渴望父愛咯。可能唔係父愛，因為喺佢哋身上嘅話，我感覺到咧前所未有嘅被愛。佢做咩事之前咧，佢會掛住你。佢做咩事嘅時候，佢會掛住你。佢掛住你啲乜嘢？比如話，如果佢去做嘢上班嘅話咧，佢會同我講：你乖乖喺屋企等住我翻嚟。而且我講俾你知，你只係遇到咗一個咁樣，因為佢喺度撒網咋。我唔知，我真係唔知，我只係知道家下我有咗，我只係知道我家下我唔知點算。 BB 4個月啦，我唔係話我想去破壞佢哋之間嘅家庭，我唔想噶。但係你而家係破壞緊㗎喎。確實，我依家係破壞緊。你講得冇錯，我家係多數破壞緊。第一米嘅，你又講下嗱，我叫個評論員上嚟講下。我頭先睇到個個都喺度鬧緊呢個妹妹咧，咁我忍唔住上嚟想同個妹妹傾下偈。哦，咁你講下。妹妹，你第二次上嚟態度好咗好多啦。你第一次上嚟咧態度咧，你咁樣咧，其實大家都唔會聽你講，唔會幫你嘅。但係我會幫你咯，我上嚟係幫你啊。我想問你咧，你爸爸媽媽由細離開你，所以你係好缺乏父愛母愛係咪？好甜，而且由細到大嘅話點講咧？我記得我14歲嗰陣，我出去佢嗰度做手工，去一間細細嘅手工店嗰度做手工，就係因為晚上加班，加夜咗，到8點幾先翻去。跟住你知唔知佢哋點啊？嗰時候喺惠州嗰度租嗰間出租屋，跟住嗰時候仲有同村嘅其他人，佢哋點啊？我一翻到個門口，我阿爸咧攞住把刀，唔好同你哋講笑嘅，真係把刀啊！佢叫我跪低落嚟，叫我自己冚我自己2-3巴，而且佢同我講點啊？佢話你係咪出去同其他人喺埋一齊？你係咪唔知醜？點？而且當時你知唔知條村嗰度有幾多人喺嗰度啊？有4-5個同我哥哥差唔多年紀大嘅男人，應該係嗰時候佢哋應該係我14歲，佢哋有27-28歲，佢哋睇住噶。然之後，你知唔知就係因為呢個場合俾佢哋見到咗，對我嘅傷害幾大啊？晚上有一日咧，佢哋自己翻鄉下啦，因為我家姐要結婚，佢哋翻鄉下，我一個人喺嗰度，佢哋冇叫我翻去，因為翻去要車費啊嘛。如果我翻去嘅話，未俾多份車費啦。跟住有一個男嘅咧，同村嘅，佢晚上敲開個出租房嘅門，佢話要攞啲嘢。唔好意思，跟住嗰個男嘅幾大？27-28歲，我嗰時候我先14歲，唔係話我有咩戀虎癖，我唔係。咁你係乜嘢咧？我嗰時候先14歲，我可以幾姣啊？我想問下，我14歲我可以幾姣啊？我都未發育完全，我可以幾姣啊？但係佢拱開個門，佢直接反鎖個門喺嗰度。佢話你阿爸都話你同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你唔好喊住先。嗱，唔好去我哋冷靜少少。如果唔係，我會 cut 落去。你冇激動先。嗱，我同你分析一下你嘅心理成長嘅嗰啲問題啦。你係因為由細到大咧，你冇得到爸爸媽媽嘅愛，所以形成咗你今日咁樣嘅對父愛嘅渴望，唔係父愛啦，即係你要填補一個父愛。
你唔係因為我戀父，你唔係戀父，我嗰時候唔係。我真係好缺安全感，所以我唔怕同你講。我知道，我知道呢個社會。但係你聽我明白講喎，你都唔能夠因為原生家庭嘅問題而破壞人哋嘅家庭嘅，因為你都知道係啦，你都知道你童年嘅缺失係咁樣嘅，你有冇諗過佢個女兒咧？妹妹，你而家咧，你不但止係製造咗另外一個你不幸嘅童年，即係你而家男朋友嘅女，佢會走你嗰條路，佢都冇咗爸爸嘅愛。另外咧，你為你嘅仔，即係你咪陀咗個仔嘅，其實你個仔以後都唔會有父愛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男朋友已經50幾歲啦。你嘅小朋友長大，佢嗰個親生老豆係咁大嘅話咧，係大咁多嘅話咧，其實有好差好遠嘅代溝，佢哋好難做到父子之間嘅情感溝通。咁其實你都害咗你個仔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仲有咧，你先至25歲，妹妹，佢陪你係啊走得幾長時間啊？佢陪你走會唔到幾後悔嘅遠。係，同埋咧，你喺佢身上得到嘅不過係關心啫。你出去，哎呀咩注意加件衫啊咩啊，其實呢啲後生仔都會識㗎。中意只不過你嘅佢哋可能人都會講呢啲係啦嘢。係，佢哋仲後生，可能唔係咁咩，但係佢哋都會成長噶嘛。到佢哋慢慢成長，一樣可以做到嘅。點解你會因為佢關心你，你就要揾一個大你咁多嘅老嘢咧？佢可以陪你幾耐？佢已經50幾歲啦，10幾年。仲有咧，我相信你都係一個善良嘅人。你有冇睇到咧？其實佢嘅太太都好善良㗎。你有冇見到啊？係啊。係咯，點諗下解你媽媽啦點解你咁善良嘅人，你點解可以傷害一個咧同樣係善良嘅人咧？你眯埋隻眼嘅時候，你有冇諗到呢個男人可以為咗你，佢啲衣服扯住，佢就可以扯住拖咗佢自己嘅太太10幾米遠？你諗下呢個男人值唔值得你去愛啊？其實佢對你都唔會好㗎，以後你唔夠老男人玩㗎。其實靚妹同老男人一開始係你會覺得，哎呀佢好似老豆咁樣關心我。其實耐咗之後你就知㗎啦，老男人係會操控你㗎，佢好識操控你㗎。佢對一個同甘共苦嘅老婆，佢都可以咁殘忍，佢邊會對你好㗎，靚妹？嗱，你等等我嗱，我連埋個太太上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唔知道你叫咩名啊？我點稱呼你啊？其實佢叫你陳小姐。其實陳欣如嚇，陳欣如，陳欣如啊，咁我叫你欣如啊。咁你係啊，欣如啊，你有冇聽到啊？你有冇聽到咧？其實佢係好尊重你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完全係冇侮辱你嘅意思嘅，佢係一個幾咁善良嘅人。喂，小燕姐姐你好。嗱，我連咗佢太太上嚟。你聽到佢由始至終，你有冇攻擊過佢啊？其實我想問下，呢個女仔阿欣如，呢個姐姐，佢有冇攻擊過你？佢40幾歲啦，冇，從來都冇。嗱，陳咁好啦，小姐，其實我都好理解你。你可以叫佢欣如。我真係好理解你。係啊，你叫佢欣怡啦，你唔好叫佢陳小姐啦，因為我覺得呢位妹妹咧，佢其實都係佢唔係一個壞人嚟㗎，佢只不過係佢涉世未深，佢係一時唔好意思，糊塗啫。我就叫佢陳小姐好嘛？陳小姐，我真係理解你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女人。你唔好同我講唔好意思，應該講唔好意思嘅人係我。評論咁多人咧，嗰啲人睇法嗰啲評論咧，我都睇到，確實係我唔啱，係我唔着。你唔係我應該做錯再，你唔應該你自己有咁不幸嘅童年，你唔應該再令兩個小朋友走你嘅路，即係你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，你何必咧？同埋頭先聽講你好靚嘅係咪啊？你先25歲，你唔可以為咗呢一個業種去傷害咗你今後嘅人生。你前半世已經唔你講好啦，嘅係你以後佢講嘅係男仔，呢個男㗎嚇，唔係講你哋嚇。你好啊，Sam 哥。呢個男人嘅唔係男仔嘅，成70歲啊！我七乜鬼10歲啫，佢50幾歲。即係話嗱，我以一個男人嘅角度勸阿欣怡啦，嗬。即係話嗱，你依家20幾歲，即係你所經歷嗰啲嘢咧，我哋唔好去計較佢得與失先。你要諗諗你以後嘅將來，佢大咗你成橛，再過10年8年。你哋之間會出現好多唔同嘅因素同埋矛盾，好多都會出現到避免唔到嘅。你同佢係即係話，除非佢真話
乜都聽晒你，乜都揾到錢俾晒你，但係佢而家咁樣對個老婆咁話，我相信呢個唔係你值得你託付終身嘅人咯。佢如果佢係咁樣去，係正常一個男人唔會話去打個老婆。我哋啲脾氣好燥嘅，我都未從嚟打過女人。我真係冇諗到。如果陳小姐如果佢係諗到呢樣嘢嘅話，佢唔會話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嘅，佢唔會話搞到我個女依家搞成咁嘅嘢。你個而家我個女已經佢攞刀過嗰啲嘢，明唔明白啊？你個女係控制唔到情緒係咪啊？已經控制唔到情緒，壓力太大。因為佢老豆喺佢心目中係好完美嘅，佢對呢個家庭，佢雖然話唔係咁中意佢係個女嘅，但係佢都冇話缺乏過父愛俾佢。我可以咁樣同你講，可能所有人都以為係我發信息俾你挑逗你，咁事實係咁樣，其實你有冇係咪啊諗過？但係我想問下你，其實你有冇諗過，我點解會有呢啲 number 㗎？呢個 number 邊個俾我㗎？咁因為你喺我老公身邊，你如果睇佢電話嘅話，係咪隨時都可以攞住你睇？係咪佢手機備註係咪佢老婆嘅名？係咪先？唔係，你好清楚你自己喺佢手機上面個備註係一個名㗎咋？我想問下你，佢手機備註咁多人，我點解偏偏知道呢個係佢老婆啊？你有冇諗過啊，姐姐？因為我平時打電話俾佢打得多啊嘛，就算我冇打，我女嗰度有打啊嘛。咁你平時如果成日同佢喺埋一齊嗰時，咁佢係咪會？我女係咪成日都會話嗌佢爸爸啊乜嘢啊？如果你係喺身邊，你聽唔到嘅話，我係唔信咯。我同你講咗，我同你講咗，佢冇喺我面前表現過佢有家庭嗰啲跡象，從來都冇。而且我可以咁樣同你講，妹妹，你有分析能力嘅，你廿幾歲噶啦，係咪一個50幾歲嘅男人，佢點會冇家庭咧？我後嚟先知，因為我老公嘅話，我一日嘅話，我最少打3次電話，最少嘅。我同你講，佢唔會喺我面前打電話嘅。如果佢喺我面前打電話，我知道咗嘅話，我仲會同佢喺埋一齊咩？你有冇諗過啊？咁平時我個女打俾佢嗰時，或者我打俾佢嗰時，佢係一打佢就會接噶嘛。佢點解？我真係諗唔明白，點解你會唔知道咧？係咪先？唔係，佢有個問題啊，你哋仲忽略咗啊！呢個男人即係你嘅老公啊，佢有阿欣怡一樣，出面仲有其他女人俾佢呃住。你唔好以為除阿欣怡啊，你唔好以為呢個男人係得你一個。我相信佢係好似個漁翁咁嘅撒網啫。佢瞞得佢老婆去同你，佢一樣可以瞞住你去溝個第二個，真係嘅。我老公佢手機電話咧，佢係隨便我睇嘅。我平時我真係我都唔會話好刻意咁去睇佢嘅。但係我冇發覺佢手機上會有乜嘢。睇手機冇用嘅，好嘅人唔使去管，壞嘅人你點管佢都係壞。其實你明白呢句説話？我想問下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。你覺得你老公一日打3個電話俾你一日打3個電話俾你老公，佢臨時聽，你覺得你到依家你係咪覺得係我嘅錯？係我知道佢有家庭，我仲唔同佢喺埋一齊啊？你有冇諗過佢有2台手機㗎？你有冇諗過我點解會發信息俾你？我點解直接發個相俾你？你有冇諗過如果呢個號碼唔係你，我賭錯咗嘅話，我自己會面臨啲乜嘢㗎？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係佢同我話，佢話我好想同你喺埋一齊，但係我家下冇辦法。佢唔愛我，佢出邊有男人，佢仲拖住我。呢個手機係號碼係佢㗎，你可以直接發信息過去。我可以咁樣同你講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嗱妹妹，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咁點解你唔放手咧？你知道呢個渣男嚟，你點解繼續同呢個渣男喺埋一齊咧？仲有呢個太太，佢係為咗乜嘢咧？佢唔係為咗邊個？佢係為咗佢個女。佢已經行咗咁多年啦，佢喺呢個圈子裏邊已經困喺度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有20年嘅親情喺度啊！佢亦都係呢個男人，亦都係佢嘅初戀。你明唔明啊？